其實好幾年㗎啦，即係確實只用咗，我就係記得係夏天。咁夜晚大概10點零鐘度啦，咁有個盤放咗落嚟。咁因為個業主放盤咧，我哋做晒正常手續，我就會去揾下啦。咁佢呢個業主講到明，我俾市價平，我唔記得咗係大概平20% 定15%，即係總之係筍盤嚟嘅。咁 check 晒所有查冊啊，各樣嘢冇話死人冧樓啊，咁樣就 call 客啦。咁啊擺低嗰條鎖匙。咁啊即晚 call 個客大概差唔多11點半12點到。咁啊有生意照去睇㗎啦。咁啊走咗上去睇啦。咁啊個客就一男一女兩公婆嚟嘅，咁同埋我3個人就走咗上去啦。咁例牌都係嗰啲管理處登記嘅，跟住又走咗上去啦。近邊度咧個盤？都係屯門一個大型嘅居屋。係啦。咁因為其實上網啲人成日話咧咩友愛村嗰啲咧，好多人死人冧樓咧。其實我覺得即係嗰個 area， 即係我啱啱講嗰個居屋其實仲多啊。係啦，不過唔知係報章冇報導係點啊？因為我哋自己有嗰啲 record check 咧，都其實有10幾20單嘅。OK， 好，我陣間先話俾你知，即係點解會咁樣有可能。好啦，你講下先。係啦，跟住就上到去一開門就例牌啊，攞隻手去摸下睇下啲燈掣啦，啪兩下咁啊冇咗電，斷咗電嘅。咁就見到埲牆上面有個人頭喺度。就嗰啲影嚟嘅。咁就一個印咁樣啦。咁我哋嗰陣時已經用緊智能手機㗎啦。咁啊開個電筒一照，咁有一幅九尾狐嘅壁畫喺度。係啦，但係上面又寫咗好多一啲我唔識嘅文字啦。咁嗰陣時個客話呢啲應該係印度文嚟嘅。係啦，咁啊照入去睇啦。咁真係3個人揸住2部電話2個電筒咁樣照啦。間屋好殘嘅，非常之殘嘅。係啦，咁就睇完個廳就入去間房啦。咁因為佢冇燈嘅關係咧，我啲視線就跟住啲燈去走啊，即係跟住個電筒去走。入到房我見到有張電腦台，有架嗰啲 BB 踩嗰啲單車。咁我唔覺意又真係攞個電話照到嗰個電腦台上面嗰啲即景飛有相。咁就化咗嘅，有好幾幅啲樣係化咗嘅。咁我都係立眼見到咁就算㗎啦。咁之後睇下咧嗰個即係兩公婆另外嗰個女人咧，即係嗰個女人就話我都係唔睇啦。佢忽然間講我都係唔睇啦。咁其實我覺得當時個心情我都有啲怯嘅，即係見到有啲相啊咁殘舊啊。咁我話不如睇埋另外嗰間房先啦，因為佢係2房1廳嚟嘅。咁嗰道門咧開唔到。係啊，開唔到，咁啊算啦，到最尾咁啊走咗，咁啊落翻樓，咁啊呢一 part 就完咗噶啦。跟住去到第2日咧，咁我有個同事，又係夜晚去上去睇過呢個單位，因為呢個單位係淨係放俾我哋呢間地產嘅啫。雖然係啲我哋係得1-2間鋪啊嗰啲，但係都淨係放俾我哋嘅啫。咁就去到第2日夜晚，佢再上去睇我同事，佢話開唔到道門。咁我話冇理由，我琴晚先睇完，咁我再同佢上去睇啦。跟住我一開到。一推門咧，尋日喺間房嗰架 BB 車，走咗出嚟個廳度。可能有人唔係喎，得你哋有鎖匙啫喎。不過有其他鎖。唔係，我哋開頭都會諗會唔會係有人喐過咧咁樣。其他同事或者有人上去啦，係屋主啦。係都有諗過，咁我有去求證嘅。咁我哋講埋呢 part 就係，咁我哋照入去再睇下間房啦。跟住琴晚開唔到嗰間房咧，就俾我開到喎，即係1樓純粹普通咁1樓就開咗啦。成間屋零零舍舍係呢一間房咧，係啲裝修係靚嘅，靚嘅，但係間房裏面咧係得一張碌架床同埋一個貓籠。貓籠係啦，咁啊因為太黑啦，咁例牌照一照咁樣睇完就走啦。咁我落去都問嗰個管理員，我話琴晚我哋上嚟之後咧，咁有冇人再上過嚟睇啊咁樣？因為佢哋一定會登記嘅。係啦，咁佢就確保啦。佢話朝早睇 record 就冇啦，夜晚咧就得琴晚你哋同埋今日都係你哋。咁即係跟住我一個係啦，咁我同佢講你會唔會再 check 清楚啲穩陣啲？因為其實嗰時我係擔心會唔會真係我唔記得鎖門定還是點樣咧？係啦，跟住佢就 check 佢話冇啊，琴晚得你4個人上過嚟睇嘅，今日都係得你哋2個咁樣。
不過如果係業主咧，佢係未必需要登記嘅，可能係咪？係啊，但係之後問個業主，佢冇翻過嚟。哦，好，係啦，跟住佢再去到第二日啦。其實成晚都係諗住呢件事嗰陣時，第二日我同埋我嗰個另外嗰個同事咧，再衝上去睇，再衝上去睇，係啦，跟住順便同埋其實影啲相，可能 send 俾啲客。係。咁咧，咁我入翻嗰間我話好靚裝修嗰間房啦，嗰個貓籠，我見到有啲嘢冚住，我唔知嗰下做乜會有個感覺，就係有嘢冚住，我想揭起佢。哦。係啦，咁我行埋揭起佢，咁我見到有一口釘，好長嘅釘，有幾條一大執頭髮綁住我嘅。哇，咁恐怖嘅，咁詭異嘅。係啊，當堂係心都離一離㗎。哦。跟住男演員走啦，即刻走。哦。跟住後尾咧，其實我頭先咪講話倉間就話我哋一行4個人嚟睇嘅，即係呢個係我搭車翻屋企嘅時候我諗。但係我諗諗下，我嗰日係得3個人嚟睇嘅。哦。係啦。呢個就係亮點啦，成件事係嘛？成件事係亮點。其實呢單嘢我喺好幾年前我擺過上網嘅。係啊。哦。係啊，其實即係好都到最尾，其實係不了了之嘅呢件事，因為我哋揾食嘅，我哋又唔係求咩真相。係啦，咁嗰間嘢我都問過業主有冇出過事啊，咁佢又一口咬定冇嘅，但係追問咗2、3次之後咧，佢又突然間封盤就話唔賣住。咁而家咧，知唔知？而家唔知啊，我冇做好多年啦，都係啊。喂，但係你話一見到個九尾狐嗰個都好驚嚇㗎，照計係嘛？嗰個樣係嘛？嗰個頭。唔係喎，照落去又其實真係幾靚嘅喎。哦。嗰幅畫嚟。係真係個貓籠嗰下咧，真係有啲腳軟。明白。究竟係咪養嘢咧？呢間屋定點樣啦？係咪啊？即係嗰時我未信太佛，我就真係唔敢，即係見到已經係怯㗎啦。係啊，你可唔可以俾少 tips 啊？你話呢個屋苑係好多嘢嘅，其實係俾少少係啦，笑乜嘢咁樣？唔係笑字頭嘅，咩頭？同埋佢係97年入伙嘅，一講就知㗎啦，得係嗰個嘅。哦，係啊，咩話居屋？居屋97年入伙。不過我都嗰句啦，其實所謂你睇咩空宅咧，有時係唔準確嘅啲資料，基本上係因為佢係如果係業主過身，佢先會喺查冊度睇到。係啊，即係仲要係可能係發生即係條屍抬出嚟嗰下嘢，嗰啲先有得即係叫即係知道下啫。如果可能喺醫院啊，或者係即係各樣其他嘢，本身之前喺度嗰啲係啦，咁就未必會即係形成叫空宅嘅資料㗎啦。我相信都係。係啊。嗰次喺屯門嘅，咁就咁嗰次新入行，咁我最夜走嗰次，咁差唔多8點幾度啦，咁有台客就walk in 入嚟，咁就揾個3房，咁我就因為佢好急睇啊，咁我就咁一掃有時盤，咁我就即刻同佢去睇啦咁樣，咁就2公婆加個小朋友，個小朋友大概識行嗰啲嚟㗎啦，都已經3、4歲咁樣啦，咁就去嗰個屋苑度睇。咁跟住咁入屋啦。咁其實當其時啲師兄師姐都有講話要撳鐘要拍門咁樣。咁嗰時初做緊張啦，又即係咁夜冇做呢樣嘢。咁嗰時有鐵閘同大門嘅嗰個。咁跟住我開冇撳到，咁我就開鐵閘啦，咁好順利。然之後我開木門咧。鎖匙插咗入去，但係就開唔到，咁扭嘅扭唔到，咁跟住嗰陣時死啦，咁點咧？唔通攞錯鎖匙，冇理由一鐵閘開到。咁跟住嗰台客個嗰個先生咧就撳鐘，佢醒過你喎。係啊，佢就喺度撳鐘，佢就即係佢話咦會唔會係有人啊咁樣？我話吓唔會喎，交吉個時盤嚟㗎咁樣。咁佢就話唔係喎，好似有啲傷喎咁樣。咁我就嗰時係一梯嗰邊係4伙，即係我開門係2伙嘅。咁我嗰個冇理啦，我心喺可能隔離嘅啫。咁跟住佢一撳鐘咧，我就開到門，因為其實鎖匙插咗係扭唔到啊。咁跟住就開咗入去，入到去咁啊着燈啦，咁啊入字廳咁樣。咁跟住個小朋友自己喺度玩，咁跟住我哋就睇啦，因為去個廳個窗就對住泳池，咁佢喺度睇個 view 咁，我睇。咁跟住睇緊之際，個小朋友周圍行啦，
咁我介紹緊個廳嗰陣時咧，突然之間咧就嘭一聲，好大聲，啲門閂咗咁樣。咁我小朋友就爆喊。咁我哋即刻去揾佢啦，喺走廊度。咁跟住睇下佢有冇受傷，咁啊冇事，咁啊安撫佢啦。但係小朋友都唔收聲。咁咧媽咪就話唔緊要咯，我哋睇埋就落去走啦咁樣。咁跟住我哋就睇咗2個細房先嘅。咁睇完之後咧，就諗住睇主人房啦。咁主人房當其時就原來就扮埋咗啊。咁後尾我就開門啦。咁佢哋2個企喺我後邊台下。咁我開嗰陣時都又係好實啊，開唔到。咁跟住咧就嗰時係7月夏天嚟嘅。咁突然之間就原先好飆晒汗噶嘛，之前入去嗰時行過去。咁突然之間就好涼啊，成個人。打冷震，即係起晒雞皮咁啦。咁我就擰住面，又緊張又開唔到道門俾人睇。咁啊另望佢2公婆，佢2公婆就即係面色得沉㗎啦，怪怪地咁樣。咁後尾跟住我就開到跟住咧，咁啊着燈又係唔着啊啲燈，拍咗幾下都唔着。咁後尾跟住咁啊，我抄電話啦，咁啊攞電話嚟照。咁一照嗰陣時咧，咁我都未睇得切，咁個女人就大嗌啦。係啦，就一聲咁樣，我都唔知咩事，我以為係咪有曱甴咁樣咧？因為嗰度都10幾年樓噶啦。咁後尾跟住個女人就即刻話走啦，老公走啦，唔睇啦咁樣。咁就出去抱個仔走。咁跟住佢老公就望住我，咁我話先生睇唔睇啊？唔啦，咁咪走咗，出咗去。咁後尾我咪即係我都覺得有啲唔妥噶啦。咁後尾我咪即刻出去熄燈就走啦。咁點知一熄燈出去嗰陣時咧，全部啲門嘭嘭嘭咁樣咯。即係裏邊嗰啲啊？係啊。房門啊？房門，我唔知咩門啊，我唔會再望啦。總之就係咁嘭嘭嘭咁樣。咁我係驚到連鐵閘我都唔敢鎖，咁就走咗。咁佢哋就係啦，咁佢哋就撳緊 lift 嘅。咁大家企喺度等 lift 嗰陣時就唔講嘢啦。咁小朋友都冇喊。咁入到 lift 咁啊，大家喺度互望。咁我都唔好意思啦。咁然之後落到街，咁佢哋就話唔睇啦，葉小姐即係走啦咁樣。再聯絡啦咁樣。咁跟住嗰晚翻到屋企，咁啊唔開心啦。係咯。梗係冇咗台下，咁點咧？咁諗住聽日打俾佢。但我跟住當晚瞓覺咧，就真係俾人擲住啦。我唔知係認住定咩啦咁樣。咁後尾就病咗2日。咁病1日就再翻工嗰陣時咧，咁我就 check 翻嗰個盤。咁 check 翻嗰個盤，原來之前係 BBQ 嘅嗰盤就空宅。係啊，咁我就同翻啲師兄講啦，即係話喂嗰晚咁樣啊，咁跟住佢話，梗係啦，你咁冇禮貌，即係平時嗰啲就冇所謂啫。咁如果呢間嘢咁樣，咁我又冇睇到，急住出去，因為其實佢哋個網係有噶嘛。係咯，寫住噶嘛，應該都係嘛。係啊，都有㗎。哇，原來係 BBQ 㗎，真係。咁我當其時掃盤，我就見到有時盤同埋個價錢真係比市場係有平咗啲嘅。咁我哋介紹個筍盤俾佢去睇啊嘛。真係好筍咯，係啊。哦，真係咁樣。跟住租唔租得出啊？或者點樣啊？冇咯。到我轉翻去九龍，之後出嚟九龍呢邊都冇。即係都。我諗應該有租出嘅，但係你話賣就應該係咯。我走嗰陣時都仲喺度咯，個盤。幾耐之前啊？講緊。10年咯喎。10年。係。屯門啊。係啊。近邊度啊？近置樂嗰邊。明白。哇！原來你真係睇嗰間空宅啊！真係唔問你又自可，一問原來你係中咗間空宅嘅，真係都好勁喎。係啊。喂，佢係咁樣。喂，爆滿咗咁勁啊！講你走好勁啊！我做到去，但你都唔好鎖啊！咪咯，喂，7月啊，嗱，可能仲係7月，你而家講緊農曆7月係嘛？唔係，西歷嚟嘅啫。西歷7月，係啊，你諗下，喂，7月都好拉熱啦，點解咁大風啊？係咪啊？佢之後再去睇咧，就會帶定啲嘢係新咯，而家係咪啊？係啊，我就係想問你咧，Tracy，即係你哋平時如果你哋做地產咧，知道嗰間可能係吉屋嚟嘅，即係空宅咁樣啦，係啦，吉嘅。咁然之後你哋會唔會行規係有啲乜嘢要做㗎？其實你哋
即係你講上去，係啊，上去之前得嚟係啦，明知嘅，或者可能個客特登可能喂有冇啲平啲啊？譬如空宅都唔緊要喎，有啲空宅大王買空宅㗎嘛，專係就係啦，即係但係你哋帶人上去睇，你哋行規有冇啲乜嘢要做㗎？即係你哋都驚㗎嘛？都冇㗎喎，但係如果以前就我初入行就啲 senior 一定唔會去睇咯。senior 就唔係啦。係啊，咁啲靚嚟啊！係啊，咁你話咁你上到去，譬如啲櫃啊、櫥櫃，即係唔好開咯。唔好開啊！係啊，即係唔好一入到屋就全部啲櫃啊開，叮叮扮爛啊，介紹啊，即係唔好咁樣咯。即係總之就唔好喐嗰間嘢啦。唔好掂。不過其實好少會睇嘅啦，基本上都係咪啊？即係你市場又唔係話冇盤，冇必要一定要睇咯。咁就算真係低過，咁有啲客都話喂，有冇再筍啲啊？咁都會介紹嘅。係咯。係啊，呢間真係好蠢啊！低過市價幾多？係不講俾佢聽咯。你實要講。一定要講。係啊，你唔介意嘅，你貪平嘅都可以嘅咁樣。係咯。但我之後都冇，我冇再睇過。盡量都唔搞呢啲啊。係我唔揾呢啲睇嘅。係領個嘢嘛，大佬。係啊，幾鬼驚啊！喂，咁女人尖叫係尖叫啲咩咧？我想知喎，反而係。我諗唔問啊。係咪啊？係啊。係咯。尖叫應該會唔會睇到啲嘢啊？係咯，嗱，冇理由尖叫㗎嗱，小朋友可能我信你見到啦，都已經係。因為你喺個廳度同兩個細房都一路都冇嘢㗎嘛。嚇。係啊，所以我諗係真係睇到啲嘢咯。咁我出到呢個都唔好意思再問你睇到啲咩？係都你快啲。講翻我以前住友愛村嘅經歷俾你聽。好啊。同埋我想話咧，回應翻你以前咧有一單話愛明係咪愛明樓啊？嗰個話有個僆仔俾人掉落街嘅。咦？僆仔俾人掉落街唔肯定。幾多年前啊？我聽翻你回憶，即係舊時嗰啲咧，係講友愛村噶嘛，你有單係，咁我係聽到佢話講，又係嗰棟樓，即係好多人跳樓嗰棟啦。係咪天台掟佢落去㗎？一個唔識嘅人掟佢㗎？唔係，唔知係啦，類似係咁嘅。但係我想回應咧，嗰單嘢其實就唔係喺嗰度掟，喺另外一棟樓掟嘅。係啊，我記得，我知邊單。但係嗰僆仔係冇死到㗎。哦，係咩？係啊，肯定啊，因為我嗰時係10歲至12、3歲到嘅，我記得好清楚。嗱，即係你意思澄清翻嗰單嘢，如果係嗰單就唔係喺愛明樓發生嘅，係咪？係啦，友愛村係，可唔可以講我樓名㗎？都得嘅。愛廉咯。哦，因為真係發生過㗎嘛，新聞查到。係肯定嘅，因為我頭先特登打去俾我媽，喂，你記唔記得以前有個僆仔俾人掉落街我哋棟樓？我記得，我個僆仔好似冇死到，係啊冇死到啊。跟住我話點解冇死到？因為我都記得嗰時係我媽話俾我聽係個僆仔個有個書包頂住咗冇死到嘅。OK， 係唔識嘅人掉佢㗎嘛？我記得係唔係？係唔識嘅。係啊，咁帶佢個隔離大廈掉佢啊嘛！幼稚園放學嗰陣時候。係，我唔記得小學嚟嘅，個僆仔係小學翻嚟㗎。個係唔係好高掉落去幾層樓㗎咋？好啊，咁你哋想講咩？愛明樓嘅咩事？係講我層樓啦，即係頭先開咗名啦已經。係。咁我之前打個電話俾你哋嘅，但係你話唔係嗰啲嘢咯，但係我話俾你肯定係嗰啲嘢咯。咁我唔講呢樣嘢住啦。咁我以前我住嗰棟樓啦，下邊有幾個千秋嘅。以前好興整千秋，下邊咧有下邊有棵樹係老榕，即係老嘅樹，即係好老好大棵啲樹啦。咁我以前咧，我做翻工嗰時咧，收9點10點咧，就同我老細嗰啲，佢食完晚飯，佢就會送我翻屋企，即係翻到屋企都成點幾2點㗎啦。係。咁佢就送我翻屋企，但我從來都冇講我屋企樓下啲嘢嘅俾佢聽嘅，因為我屋企樓下其實嗰度咧嗰個位千秋啊，同埋嗰棵樹咧係對住位。聽到。對住好多嘢喺度企嘅，因為好多人都見過㗎啦。咁有一晚佢送我翻屋企啦，跟住第二日就同我講啦。佢話：喂阿佩啊，你屋企樓下個好多嘢聚住喺度喎，個棵樹圍住好多嘢喺度喎。因為我老細係以前有陰陽眼嘅。我話你又知嘅，跟住佢話係啊，咁佢就話俾我聽，尋晚我送你翻屋企有隻女人，跟住我送你翻屋企之後就跟我上車，跟住佢車到去青山公園路咧，佢唔知點解冇咗啦，咁咯。咁其實嗰棟樓其實都好多單嘅，其實我唔止預咗，即係唔止一單半單。我上次講俾你聽咧，你就話俾我聽，
可能就嗰個人傻嘅，我唔知點講咩啊，因為我以前有打過電話上嚟。唔記得啦嚇，一定唔記得啦嚇。喂，但我想問你啦，你話你老細講翻單嘢俾你聽嘅時候，已經發生咗我哋最記得嗰個紅衣女人跳落嚟事件未咧？發生咗未㗎？之前未嘅。未嘅。係啊，但係係個紅衣已經係近期嘅呢10年8載。我係講緊我，因為我都30幾歲40歲㗎啦，係講緊我10幾歲嗰陣時嘅。所以咁多年都一路係不停重複。我嗰棟樓都好，其實我嗰棟樓都好多人跳㗎，好多人飛落嚟嘅。係啊。OK。跟住仲有聽唔聽埋啊？好，嚟。咁有一次我細個咧，就我家姐大我幾年嘅，咁我嗰啲係井字型㗎嘛。嗰邊係井字型嚟嘅，佢話佢放學見迎面嗰時好早嘅，7點6、7點到啦，即係啱啱天黑啦，夜晚冬天啊。咁我井字型，佢行翻去屋企咧，迎面而嚟，見到個井嗰度咧飄咗個女人，半透明嘅，望住佢笑，佢即係見到即刻耷低頭即刻跑翻屋企咯，我家姐。其實都唔止嘅，其實我喺咗香港就好多咯。咁但係你哋有冇做啲嘢㗎？或者屋企即係擺啲嘢鎮一鎮宅先有道符喺中，係咪都有㗎？都真係有㗎，其實都好多嘅嗰度。你幾？因為我對面屋個男仔咧，有時夜晚翻屋企咧，佢都見到啲半夜係見到樓下，以前係未拆之前係有千秋嚟㗎下邊。會喐啊？千秋係見到啲僆仔半夜喺度玩千秋，但係唔係正常咯，會有少少透明咁樣嘅，跟住都係當睇唔到就跑翻屋企。以前冇10Q 冇聲音嘛，係啊，咁咯。其實都真係好多嘅，如果你講到咁多年呢啲嘢，你可以觀察翻，啲記錄其實都好多人空中飛人嘅個棟樓都。係。不過希望啦，因為每年7月14啦，譬如我哋最近都去過一次啦，或者個電影即係做少少宣傳嘅時候，咁啊，亦都喺嗰度做咗少少一啲點樣講咧？超度啦，係啦，咁我哋送啲衣包去，係啦，走唔到喎，如果唔超度嗰啲，真係走。係啊，所以佢哋不停每年都好大型去做呢樣嘢㗎，喺耀村。以前已經都好多超度㗎啦，其實都係。但係都阻止唔到，因為我唔知係咪我層咧風水好，啱啱近住條天橋咧，啲人睇風景方便啊，可能就跟住又咁樣係嘛？係啊，順便咯，係啊。順便真係。係啊。好啦。都係啊。多謝。茶啦。你而家咪仲住緊㗎？但係我而家冇住，我搬走咗㗎啦。我搬走咗啦。不過我即係太多經歷嗰度，其實我已經講少部分㗎啦。喂，你幾多樓啊？我住喺中間，以前井字形係單雙層、高層同埋低層分嘅，即係4部 lift 嘅。你咧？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我住喺中間16樓。16樓。我哋記翻起嗰次紅衣嗰個咧，點解10樓喎？如果冇記錯。你10樓應該係。我唔係，佢係愛明樓，我係愛蓮樓。你愛蓮係啊？如果我哋上次記得嗰單嘢就係10樓。紅衣嗰個跳樓其實都久不久咧又會有出現嘅。其實係啊，好多㗎啦。關於我以前咧，就喺有間喺屯門嘅酒店做過嘢嘅。咁就因為我咧就係做 reception 㗎。咁我就亦都識後邊嗰啲 event 咧，即係擺酒席嗰啲同事。咁有個同事就收咗工之後咧，就揸電單車諗住出去宵夜嘅。咁就係有意外。咁佢同我女朋友即係收咗工啦，因為酒席之後都成11、12點啦。咁佢哋就揸電單車去到九龍。咁屯門公路咧，就應該係應該10幾年前啦，2000幾啦。我唔想講啦，因為一 check 到青山公路有單意外就係男女個女仔咧就跌咗落橋底嘅，呢單新聞係真㗎。即係如果人哋想睇咧，應該知道呢單新聞係一個男士揸住個電單車俾個女士，咁呢個女士就跌咗落橋，但係個男士係冇事嘅。咁咧就出日之後咧，咁我哋照常翻工啦。個同事咧就係都即係佢冇乜事啫嘛，因為咁亦都繼續翻工。咁佢就翻工就係埋咗酒席之後咧，咁啲阿姐就會收碗啊，然後去洗碗咁樣。咁令佢男朋友咧就執啲嘢入去嘅時候咧，就見到嗰個女死者翻咗嚟。係啦，應該係7、8日回魂嗰日嘅。咁啊，跟住佢見到之後就會同翻我哋啲同事講，咁阿姐就話
頭先邊個喺度喊啊，見到乜乜乜咁，跟住我哋就成班同事就夾片，就喺翻酒店附近就超翻俾佢，即係話你走咗㗎啦，即係其實佢呢個意外佢自己都唔知跌咗落橋。但係當時佢屋企人應該有同佢打齋各樣㗎啦，係咪？有啊，喺橋係啊，有㗎，但係佢可能佢照正常翻工做嘢，咁嗰個羅文井翻嚟，咁嗰個同事即係檢查員亦都唔想再傷心流啊，即係我哋啲同事成班人事部都叫佢休息下，係啊，呢個意外嚇，咁佢就話唔想，咁即係咁啊跟住翻工啦，咁就係真係唔知第7日定第8日，應該係回魂之後1日㗎，如果冇記錯，因為凌晨嚟㗎。咁我哋埋咗酒席搞掂晒啦，咁就嗰日我當間夜晚，咁阿姐就走嚟，哎呀阿邊個阿欣啊，阿邊個見到邊個喺度喊啊，喊得好緊要失控，咁跟住我哋成班幾位即係做夜間嘅同事，咁就話不如我哋咁樣啦，咁啊燒啦，咁跟住咧，我亦都即係覺得嗰個男仔咧，就即係有少少。好似內疚啦，情緒好差啦，咁跟住人事部都叫佢唔好翻，即係當病假放假咁樣咯。係。咁跟住之後就冇晒消息咯。冇再翻工啦。係啊，冇啦，即係嗰晚見完之後失控喊得好緊要之後，我哋即係第二日做晒啲嘢，跟住聽人事部安排佢唔好翻啦咁樣。咁跟住一路都冇晒消息咯。咁呢個女靈體呢個女死者仲有冇翻嚟俾其他同事見到咧？有㗎，都仲有。有同事話佢有陣時咧會喺pantry 咧，我哋嘅廚房後邊有個 pantry 㗎嘛。佢話有陣時執碗咧臨熄，我哋好關係熄燈啦。鎖，因為我哋 pantry 後邊有個細啲門啦。咁啊閂啦。佢有陣時會聽到 bling bling，好似幫手執碗，幫你即係執碗咁。咁未必係佢嘅。有。其實我哋嗰間都幾出名下㗎。如果我聽你之前講，因為其實我自己做 front desk 咧，做夜晚咧都試過，自己都接觸過咯。你講嚟聽下，你嘅經歷點？我喺做 reception 嘅，咁有陣時咧，我哋會 prepare 定啲RC 啦，咁即係準備等啲人客嚟 check in 嘅時候咧，就咪要登記身份證啊，整好晒啊咁樣。咁我哋就擺櫃桶啦。咁嗰晚咧我就守夜。咁我守夜咧，咁啊就即係就做夜晚啦 night shift 咁咯。咁跟住咧，咁我就有個人客嚟咗，咁啊人客嚟咗，咁我咪要抄咯，抄跟姓名咁。跟住抄極都冇，我明明係幾個字之前佢打電話嚟，咁跟住佢話嚟 check in，咁我已經編咗，我好肯定擺喺第一櫃桶第幾格，咁自己知嘅。跟住我就話啦。你冇曳啦，玩時玩個客等完咧，我俾人鬧㗎咁。跟住我同事係做咩自言自語咁？我話有人好曳咯，喺度搞震咯，明明編咗喺嗰個櫃桶。我話你幫我揾下啦咁。佢冇啊，我話有啊，我真係自己擺喺度嘅。嗰個女間個同事就話咁你講都冇用㗎。可能擺錯第二個櫃桶咧。跟住我話嗱玩完啦，我話唔好玩啦，我最多我編個章，我就你玩就算啦咁樣。跟住我行翻櫃桶掹翻低。就喺翻又見到啦，係啊，即係好曳咯，嗰度啲朋友仔咁咯。咁佢哋好悶噶嘛，係咪夜媽媽冇乜人咁咪玩下你咯，係咪啊？咁啊係啊，同埋其實嗰度都好多嘢，因為有陣時有啲secure 巡房咧喺後樓梯咧，佢哋會其實有一單新聞咧冚住咗㗎。我哋最中意聽呢啲啦。咁咧呢個我冇做啦已經，我冇做到啦。咁有啲同事仲喺度做嘅，可能佢哋都有聽。咁如果所知咧係有3秒自殺嘅喺入某間房。3秒自殺，佢自己割脈啦。自己封咗啲門口落炭啦。飲食藥啦，飲酒送藥咯。咁有冇死到？咁有。死咗㗎啦。死咗㗎啦。咁就呢單就係冚住咗。冚住咗㗎，因為嗰時我一個大 lift，咁就叫啲人係上去就運走佢。咁間房之後有冇做一啲嘢？有，我哋自己有做嘢嘅，即係我哋個 GM 有做嘢嘅。有做嘢，超度。有做嘢嘅，係有做嘅，但係就唔係咁，即係嗰日個時間咧係封咗大約譬如3點至4點唔 check in，唔俾人 check in，就執房。咁到去6點零鐘，我冇記得咧，冇記錯，6點零鐘先放房，就有人住啦，即刻有人住啦。
有人住，咁就執好晒，因為佢喺廁所啊嘛，佢唔係喺房床嗰啲地方啊嘛。咁所以廁所佢清潔嗰啲血跡嘅樣樣都好快手咯。哇！大鑊！喂，咁但係有冇人住過呢間房 report 有鬼？touch wood 我做咗走咗之後都冇，就係聽過一次啫，聽過一次。係關於呢間房？聽過一次，係啊，聽過一次就話個客話，個水龍頭成日嘥極都有滴水嘅。哦，好在係食水啫，唔係血啊嘛，係咪？哇！唔係，佢就係滴咯，佢就話我哋滴水咯，即係話齋我閂咗瞓咗覺，因為佢 check in 即係當佢係夜晚瞓覺嗰時12點，哇！成晚水龍頭啲水滴嘈住瞓，咁啊我哋啲同事咪都即刻轉房咯。哦，咁呢啲啫。但其實呢件事係啊，其實呢件事只有嗰個夜間嗰啲有幾個同事或者係送走嗰扎人先知道咯。係啊，其實好多嘢都有，即係。唔係你講呢間屯門嘅酒店都好多人打嚟講過啊。係啊，因為我做嗰陣時咧，有啲阿姐係睇到噶嘛。哦。咁佢會講咧，咁我有好多時我就係做夜間，我好多時做 night shift 啊。咁就凌晨時間，咁啊編 report 啦，整嗰啲嘢啦，嗰啲 report 會好曳咯，有陣時會突然間會編得好順嘅。佢就係中間驚即係可能當機器咯。但係我就會同佢講，玩完咧我可以再編，你玩啦，咁樣咯。咁我話你玩啦，你玩到你我公司紙啫嘛，我話，我話你玩啦。咁佢哋即刻好乖咁，好似唔好玩嘅，佢就俾我編咯。咁其實，好多酒店都有噶啦，唔係淨係你呢間噶啦，係咪先？都好多噶啦。我知，係啊，我知有尖沙咀有間E 字頭嘅英文嗰間又係好犀利咯。尖沙咀 E 字頭？係啊。係咩 ？E 字頭？係啊。哦。E 字頭嘅，我唔想講。有我自己估啦嚇，估一下。係啦，E 字頭啦咁，但係係佢嗰個係員工咧喺地牢㗎。哦。咁我有啲同事即係會喺嗰度做㗎嘛。咁佢會講翻咯，講翻話我有時我哋傾開偈，夜晚嗰啲夜更咧。佢會做完嗰間，轉咗嚟間酒店就會講起啲，我哋呢度都曳㗎，你哋小心咯。咁即係有陣時講話你哋唔好鬧佢，越鬧越過分㗎。你鬧佢就越過分。玩啊，你玩啦，你玩到你起片，我就咁心態咯。咁佢個話俾佢聽咧，佢 locker 咧，即係個同事話個 locker 咧明明係鎖咗嘅。咁我哋 locker 係擰㗎嘛，佢可以擰啱個位都唔開俾佢咯。即係領翻個 number 都唔開俾佢，都係 lock 住佢。係 lock 住佢。跟住咧，佢就拍下咁，諗住個價位唔啱，有時你 lock 咁啊嗰個 key，咁啊拍下佢咯。我話你唔好拍啦，你拍冇用㗎。我話你轉頭話玩啦，你玩完我就轉頭先換衫咯。你去廁所話落下邊地牢食口煙，咁你翻轉頭就得㗎啦，係啊。就得㗎啦，咁啊阿欣你掂喎，咁我話係啊，因為我哋。即係我做咗好多年酒店咯，咁所以我都話有啲係好曳，有啲係好惡咁咯。即係呢隻小鬼咁啊玩下啫，惡作劇咁啦係嘛？係啊。我就想講翻我之前喺屯門做嘢嘅，咁嗰個地方咧就係做迷你倉，咁我老闆咧就買咗好耐㗎啦，成棟買晒嘅，咁就標吉咗好多年咯。係。咁其實就好多事發生咗，咁開頭就譬如有門聲啦，我哋嗰啲係電子感應燈嚟嘅，即係有熱能，有行人行過咧就會插，咁跟住就會着嘅。咁我做 reception 啦，咁其實間唔中都成日着㗎，但係其實佢係未開，未有客喺度嘅。咁佢成日自己都喳嗱聲，我又唔為意，亦都唔理佢，淨係試過一次冇人行過咧，佢自己着咗。係，咁同埋咧，譬如我去廁所啦、洗手間啦，咁啊要拉個廁板落嚟嘅，去洗手間嘅。但係我試過咧，一拉落嚟嘅時候咧，無啦啦有一次自動回彈啊。即係彈翻去個馬桶嗰個撳水掣嗰度啊。唔係啩？真係啊！我到2-3年前發生㗎。咁當佢哋一撞到咧，我就好愕然咯。點解佢會自己識彈翻轉頭？唔係油畫板嚟㗎。係。咁已經彈到我成隻手指尾咧，哇！直頭係反轉90度可以拗翻轉頭㗎。哇！好緊要，我到今時今日而家嘅手指尾都可以拗㗎。但係當日整親嘅時候咧，你正常向前屈曲咧就好痛。
掹直佢都好痛，但係淨係拗後90度，即係反方向咧就冇事。咁我唔敢再拗啦，我費事斷啊嘛。咁我又唔理啦，又當覺得咁奇怪咁得意嘅。咁譬如去幾多次咧，我都唔記得我見到個男人半隱身行過之前定之後發生㗎。咁我哋用嗰啲門咧，佢2樓到5樓咧係全部鎖晒嘅。咁嗰啲應該都有啲油壓咁樣嘅。我曾經坐下喺度，因為其實我已經當其時發生嘅事咧，就喺 Facebook 度咧，一直講啲奇怪嘢發生。咁我亦都，如果講翻之前就係我仲要拖地嘅。咁有一日我拖完地抹完地咁樣啦，就冇嘢。咁通常都會望翻轉頭啦，又開大個冷氣，等佢唔好有啲鞋印又污糟啦。望轉頭全個地下係白色嘅，因為我係白色磚。咁拎翻啲去廁所，企喺門口等咗一陣間，再行翻自己個位度。咁嗰個位咧大概係200尺到嘅啫。咁低頭睇電腦玩咩都好啦。但係突然之間，全個地下嗰200尺，超過100個鞋印，係泥嚟嘅。唔係灰塵黑，真噶！我成個人都打個突，但因為我好大膽嘅，我就即刻望自己鞋底，咦，全部係我隻鞋嘅腳印嚟嘅。咁但係你唔會行過去噶嘛？我嗰啲腳印係咩咧？我翻去掃地，未抹地之前唔會濕噶嘛，乾噶嘛。行過晒嘅連角落頭，所有地方全部係泥黃色嘅。咁突然之間見到個男人鞋印。咁我打個突，跟住我仲懶又型啊！我就諗有個看更上過嚟喎，咁可能佢嘅鞋印啦。咁但係我諗唔係喎，我抹完地走去個玻璃門嚟㗎嘛，全部落地玻璃。我望過晒白雪雪，我去完廁所翻嚟都有即係特登去都有5分鐘啦，再上網再玩都10分鐘啦。咁我就顯現晒嘅泥印，咁直至到應該禮拜6，因為嗰度係冇人喺度嘅，超過1萬尺嘅地方，地下咧都係新開嘅。其實佢個間隔係有啲奇怪嘅，佢中間一座得6層，佢前面同後邊咧有2座工廠嘅大廈咧，大概10零樓高嘅。咁可能因為其實我當日已經覺得有啲奇怪啊，點解會咁嘅？咁打晒上 Facebook，咁有同事有朋友仲叫我打電話俾你，喂唔咧，有啲嘢可以科學解釋嘅，又唔係好夠堅，又唔係好夠料，不過要我抹地麻鬼煩啦。咁冇嘢啦。咁講完之後咧，我問同啲朋友，啲朋友已經覺得好奇怪啦，覺得應該係靈異嘅嘢，唔係我科學解釋。喂，但係你會影到相啊？嗰啲腳印？冇啊！我嗰陣冇諗住做呢啲嘢，因為我太即係其實我唔止而家見過，我仲好多年之前都成日有咁嘅經歷嘅，咁我唔係好驚嘅。咁變咗我由佢啦，跟住我同啲朋友傾咧，我發覺嗰啲靈體唔知係咪真係強得滯咧。你落樓下同人傾電話，佢好似知嘅。我真係唔係講笑，我同我朋友講，朋友你咁古怪，你唔好做啦！呢份工根本呢座大廈標吉幾年，啱啱先到1年半載，淨係地下有陽光照到嘅有人翻工。咁我上到去仲，邊有咁多鬼啊？我都未講完啫，眼燈閃下，5閃眼燈，即係嗰啲熱能感應燈直着，有聲。跟住我就見到一個着 polo shirt 有領嗰啲，深藍色恤衫。卡其色褲嘅男人行過，但係咧係去到大髀位嘅啫。咁你會唔會係特別都容易睇到呢啲嘢啊？我又唔覺我容易，因為其實我妹夫有陰陽眼嘅，佢見到係即係佢嗰種有眼睇嘅，同我係爭好遠嘅。一般12點喺旺角都會見到嘅，咁我就唔係嘅。咁見到佢行過，我又喺 Facebook 度又打，啲人話你仲唔走？你仲喺度做乜嘢？做乜報告啊？我見到咩打上去報告咁樣啊？唔係，好犀利喎你！我因為個倉得一個人，你走咗去，咁人哋點算啫？咁啲門又未做好所有嘢，咁跟住又冇嘢啦。咁即係除咗自己懶又型之外啦，咁我唔知係咪到第2日啦。咁跟住咧。話俾屋企人聽，話俾朋友聽，就話你不如真係辭職啦，何必同佢鬥啫？佢話你咪想連命都冇你先走啊？咁第二日翻到工，又冇乜嘢喎，因為好猛太陽啊嗰幾日其實。咁佢懶又型，我個心喺度真係個心諗，今日冇乜嘢啊，佢又唔出現。跟住咧？頭先我咪講咗，全部門係鎖晒嘅。我聽到唔係5樓嘅，應該係4樓嘅。一道木門嘅聲，
咁樣閂門，嗰種聲係響到不得了，但係又覺得令我唔係5樓係4樓慢門聲。就算有同事得一個倉嘅同事去攞嘢，咁佢嗰啲油壓教㗎嘛，都唔會咁大聲嚇，係喎。冇錯啦，同埋嗰啲閂門點會咁樣嘭門咧？即係仲要係我心之前諗，今日佢都冇出現冇嘢啊！即係呢啲咪真係我自己攞嚟抵死。就話俾你知喺度咯。係啦，咁跟住見完佢又扮門咧，其實我都仲唔識死㗎。我仲衰到咧佢之前咧，我嘅同事會頂我街㗎嘛，因為得我一個。佢已經話我你冇手尾啊，志恩。琴日啲櫃桶你又唔閂，個門你又唔燙，其實返工係幾有手尾嘅。咁跟住冇啦，咁我終於聽啲朋友意見，又覺得真係冇意思嘅，因為人哋可能因為我個老闆係德國人嚟嘅，咁我唔會拜神，亦都唔會做任何嘢。我個頂頭上所有天主教兩個都係，佢都冇嘅，魔鬼嚟啊嘛！你啲鬼神都係多餘啊嘛。其實個同事我問個樓下經理，我經同佢講話，我見到啲咁，你冇聽過啊？佢竟然答咗一句：你又見到啊？佢用個又字咯。即係佢都見到嘅。見到咧，係啦，係一個黑影喺2樓度飄過嘅。咁終於辭職啦，咁我都仲翻工，唔係即刻走。咁抽氣扇工業用嗰啲抽氣扇咪通常都好大把嘅。嗱，某程度上咧，當你唔開佢咧，佢有時有風咪輕輕咁轉嘅。咁好啦，咁咪嗰日開咗嘅，唔知邊個人開㗎？唔知咩人開，我唔開抽氣扇，咁開咗唔緊要，我撳熄佢。我費事一陣間啲人又話我冇手尾，咁開咗我熄咗佢啦。通常一熄掣咧，哇咁樣轉噶嘛。你一熄個掣，我企咗度等一等，佢完全係哇，好似 F-16戰鬥機係咁轉，佢完全冇停過嘅。咁大件事？真係㗎，即係同你作對啦，成件事即係講緊係嘛？係啊，都係一樣啦。咁我入到洗手間就唯有同佢講嗱，我話翻咗幾日工嘅啫，我就唔想俾人扣錢，大家相安無事都仲有3-4日咁諸如此類講啦。咁我當我到去完洗手間，我望翻個抽氣扇。熄咗，佢真係停，但係停到咧係有風吹都吹唔喐嘅。咁喂，我想問咧，而家呢個倉仲有㗎，係咪先？仲有。咁應該有下一手接你更㗎，即係知唔知有啲咩事再發生咧？有冇聽聞咧？再冇啦，因為當日走嘅時候咧，我其實點解立定即刻立手袋走咧？就因為我再見到一次。咁我就覺得人哋真係趕你走，我冇必要再留低。你擺喺度就擺喺度咧。其實我同即係喺當日另外即係佢係子母公司嗰個男經理講咗，咁個女同事又信，唯獨算我個叫做直屬經理咧，佢係天主教。喂，你唔好同我講啲咁嘅嘢啦，絕對冇可能，梗係唔會啦，呢個世界唔會有㗎，只有神只有魔鬼㗎咋。咁我又覺得唔需要拗啦，咁我咪唯有即時走咯。咁個經理仲要打俾老闆，即係先至俾我走。咁我又覺得，唉，咁唔緊要啦。咁我就變咗，我都係同對接寶間嗰個女仔佢講，佢話點解你突然之間唔做，突然之間要走啊？我話得意啊，即係講廢話，然後佢就知地有啲唔妥。你冇見到鬼啊？我話你好驚嘅咩？佢話係啊，咁我又。你唔好嚇佢啦，係咪先咁做㗎啦？我話唔係，我話不過呢度咁少人，有咩人上嚟上落，你自己小心啲咯。喂，近邊度啊？我唔驚啫嘛。近邊度啊？呢個倉？屯門喺西鐵站行唔係太遠嘅地方咧，就會見到㗎啦。咁亦都唔係好出名嘅嗰啲，大家千祈唔好誤會，唔係好出名賣廣告嘅。所以大家我唔想令到人哋嗰啲倉咧冇生意啊，因為嗰間係而家新開，我諗而家如果嗰陣到而家都係2-3年嘅啫。咁係啦，唔係已經歷史悠久。佢座大廈就歷史悠久。咁講埋好短啦，唔好阻另一個。因為咧，我就點解當日要走咧？我婆就好醒目，佢話聽日好似話6月，萬一你見天黑嘅話咧，咁你就唔好嚟啦。你即刻落去揾個男同事，話晒佢係男人，即係梗係用咩有陽氣啲啦。咁我第二日翻工係陽光普照啊，其實側跟嗰個窗係照太陽，大概都有10零尺，係照到落我見到嘅地方。我又係多事。咁好太陽，冇事啦。連個天都幫佢，我真係唔知咁啱定咩，唔夠1分鐘。1分鐘出嚟，成個天黑晒。跟住就冇晒陽光。
如果冇燈咧，根本係睇唔到嘢嘅。跟住我就即刻見到個天只要一黑，我個心諗完今日咁光有太陽，又出嚟啦。我直頭見到佢今次係唔係一個人樣俾我睇啦，我係見到白色嘅，閃咗佢咯。一下閃，咁我就覺得夠啦！你已經試咗太多次啦，係啦，真係夠啦嚇！即係佢諗你挑戰我都有底線嘅咁樣咯，可能係咪？類似啦，其實可能仲有一兩樣發生咗嘅嘢，我都已經唔記得，即係發生咗好多嘢。明白。所以我先至撇啦。覺得咦，真係似係遇到啦，冇理由見到個男人咯。咁可能有啲人好科，我覺得我自己疑心生暗鬼咁咯。不過呢啲倉咧，其實。唔係就係啲工廠大廈噶嘛，我哋呢度都係㗎，樓下樓上都有好多倉噶嘛，其實都係。咁唔出奇喎，亦都係唔見陽光啊，根本就唔需要見陽光㗎呢啲地方。所以唔見陽光嘅地方要開燈。係啦。係真係有幫助。係有幫助。一定要開多啲燈。冇錯。但係佢最慘嘅就係咧，佢係長期唔會有燈㗎嘛，令到更加黑暗。咁就冇辦法。有人先會開。係。咁咪更加環保嘛。係啦。咁咯。講翻咧就大約咧就40年前到咧，咁啊僆仔嗰陣時咧就同一個青梅竹馬個朋友發生咗一件事。咁佢大約70-80年代到咧，屯門公路就啱啱開車啦，啱啱通車。咁佢就18歲滿咗咧，咁佢又好開心啦，咪就話考下車牌就 OK 咗，一聽就 pass。然之後咧佢就帶咗個女朋友，當時個女朋友同埋我另外一個隔離鄰舍嘅朋友咧就一齊遊車河。咁去到喺屯門出嚟荃灣嗰一段咧，差唔多到嗰陣時咧，佢就唔知點解咧。當時佢講翻啦，即係隔離個另外個朋友講翻咧，佢就同佢後邊個女朋友咧就發生口角，因為前邊又坐咗兩個男嘅，後邊又坐咗兩個女嘅，即係兩 pair 啦。發生口角咧，咁當時咧佢就天雨路滑喎。啱啱開通車嗰陣時，你都知道嗰度咧就好多，咁佢就其中一個。天雨路啱啱佢當時講翻有個大貨車過嗰陣時咧，咁佢就啱啱有轉胎啊，有新牌仔啊，就鏟咗埋去嗰啲路邊嗰度。咁當時嗰啲欄杆咧就唔係好似依家啲咁嘅新式直條嘅直條嘅。咁嗰陣時嗰啲咧就你同我都知嘅啦，捐得過嘅成個人嗰啲。咁佢就成架車衝，可能個速度快嘅，衝咗埋去咧就串燒啦。前面入就後面出，咁佢女朋友咧就喺個手臂位就成隻手就鏟甩咗㗎啦。咁落口東嗰陣時，咁佢就咩啦，就走咗啦。走咗咁佢阿媽咧就寡母破手仔，淨係得佢兩隻乸嘅啫。咁當時咧，咁我都係啦，住喺旺角嘅，喺禮路臣街其中一棟舊式嗰啲大廈。咁大家嗰陣時嗰啲隔離鄰舍好 close 㗎，咁就知道晒佢幾時去做事啊咁樣嘅。咁佢就話啦，當時個南河先生咧就話俾你聽幾時，咁咧就翻嚟啦。咁佢其實我哋隔離鄰舍係咪都知道晒啦？咁佢當時個單位咧就係一個走火通道嘅隔離，喺正佢隔離嘅啫。咁當時啲走火通道咧入邊咧就嗰啲舊式大廈咧入邊咧就灰黑色啊，烏絲燈膽啊，二沙火啊，咁有啲氣氛咁樣啊，都係咁樣。嗰個後樓梯比較都差啲嘅啲感覺。咁佢當時佢回魂嗰一晚咧，其實佢幾多點咧？隔離鄰舍全部都知道晒㗎啦。可唔可以教少少個回音係嘛？OK，得 OK，再繼續搞得 OK。好。跟住咁點咧？咁佢嗰晚佢回魂嗰陣時咧，隔離鄰舍知道咧，咁冚唪唥叫晒細路仔翻去，喂早啲瞓啊！咁啊閂門啊，唔好理人咁多啊，乜啊咁。差唔多到11-12點嗰陣時咧，咁隔離鄰舍講翻出嚟啦，有鐵鏈聲啊，喺個對到正嗰個走火通道嗰度咧，由遠至近，細聲變大聲，行轉彎就去翻佢自己個屋企嗰度咧，就停咗，聽到拍門啊，直情聽到拍門。咁點解會拍門咧？咁佢阿媽咧係一個即係比較舊式嗰啲神。見神又拜，乜鬼都拜一通，滿天神佛嗰啲咁樣嘅。咁啊門口就掛咗兩個啲咩門神啦，頭殼頂下又有八卦，整埋個叉喺度嗰啲咁樣啦。咁喺度拍門，開門啊！咁啊開門啊，啪咁啪。即係聽到啊？咩事啦？咁唔係係咪聽到開門啊？係拍門啊，而同埋聽到嗌阿媽開門啦，嗰啲聲啊，即係。隔離鄰舍嗰陣時咁樣講翻出嚟啊！咁後來你講埋落去，你就知點解啦。
你拍咗好耐，跟住咧佢話我拍唔拍啦，阿媽我走啦，跟住咧佢阿媽咧就喺入邊咧就開咗道門，開鐵閘，衝出去出邊去咗個後樓梯嗰度，因為聽到個鐵鏈聲咧喺翻嗰度走啊。佢話大約停留5至10分鐘到咧，隔離鄰舍咁樣講翻出嚟啦。大約停留5至10分鐘到，跟住咧就喺嗰度，咁咪跟住就聽到佢阿媽喺入邊咧衝出嚟，仔啊唔好走啊，等埋我啊！你俾我見下你先啦，唔好走啊！咁因為佢入邊咧好多啲觀音菩薩咧，咁聽翻啲人講咧，佢冇冚住佢，冇喺度啊，個仔入唔到屋啊。即係以前啲人咁樣講法啦。咁咧衝咗入去之後咧，就嗌咗一大輪，又話唔好走啊，媽留翻一個好慘啊乜，跟住咧經過一輪啲咁嘅對白之後咧，跟住就聽到好大聲嘅嘭一聲，跟住就全部靜晒啦。全部靜晒啦。咁成晚咧就係咁樣靜晒啦。第二朝好早咧，大約係6點零7點到咧。咁其中一個拍鄰舍咧就講翻咧，就話有個差人咧就撳鐘叮當，就問佢識唔識呢個咁，就發現佢阿媽咧就瞓咗個後樓梯個底嗰度死咗。死咗啊！死咗就話佢話當時個清潔工咧就發現佢咧就喺個後樓梯個底嗰度咧就條頸差唔多跌咗出嚟咁滯，可能佢失足又好，或者擒出去又好，唔知嘅。總之佢就係高處跌落去，令到佢咁樣，咁就問翻隔離鄰舍聽到啲乜嘢聲，佢照板煮碗全部講翻晒出嚟。咁你知啦，以前30-40年前好 close 嘛，隔離鄰舍嗰啲人，咁啊一個傳兩個咁冚唪唥講翻晒出嚟，就係一件咁嘅事。哇，咁好靈喎！就係有件咁嘅事，咁佢回到隔離，回到屋企人都咩啦，都走埋。我就覺得好，即係比較深咯，呢個印象就。咪同埋集體聽到呢啲咁嘅聲音，集體撞鬼嘅喎。咁啊佢其中有1-2家人咧，就你知啦，一個講咧，隔離嗰個就要出埋嚟㗎啦嘛。係咯。咁咪一齊講咯。我都聽到啊，呢個都聽到。咁咪以前啲舊式大廈咧就好近嘅啫，隔離道門。好近啊，黐住咁樣。咁佢就零零舍舍一間。咁啊，另外佢一直單邊嚟㗎啦，隔離就直係走火梯。咁佢對面就有一道門，隔離有一道門，嗰2家人就最 close 啦。一住就住10幾20年嗰隻啦。喂，如果即係聽你所講成件事，即係話我哋傳統嚟聽到嗰啲咩鐵鏈聲啊、牛頭馬面啊咁樣嚇，咁啊真係中晒㗎咯，呢啲係㗎咯。如果咁樣講，咁我就唔係好清楚啦，因為嗰時我都係僆仔啦。我都係僆仔啦。咁你講翻呢樣嘢，我前嗰2日我諗翻呢件事嘛，所以就打個電話嚟分享下啦。咁我就想講多個添，如果有時間。快啊，好啊，嚟。好快。咁啊，我前嗰2-3日到咧，我就送我個表哥機，咁佢就喺英國翻嚟嘅。係。咁佢係未去英國之前咧，都係差唔多40年前㗎啦。咁佢就做屋企啊，做家族生意嘅。咁臨走咧，全部走晒啦。佢屋企阿爸阿媽咁樣行埋過去先啦，剩翻佢一個喺度埋尾。臨走之前咧，佢阿爸咧就千叮萬囑，你一定要喺你臨走之前個禮拜，你一定要去和碩嗰度話聲俾阿嫲聽，你要走啦，你要過去邊度啦，要交代要講一聲，因為淨係得佢一個未講。咁咧就臨上機之前咧，咁嗰陣時佢10零20歲啊，後生仔啊，懶啦，拖得就拖啦，拖到佢老豆打電話嚟咧，就鬧大出晒口，講晒粗口鬧咁滯咧，佢先去。啱啱嗰日咧就7、8月，睇下先，唔係嗰10月好似即係差唔多好似依家呢咁嘅時間，秋天轉冬天咁咧，天比較快黑啊。咁咧，佢嗰日咧就食完晏咧，就上去啦。就去和碩啦，你知啦，40年前嘅和碩咧就冇紙巾咧，就又有食環署又鋪晒樓梯又成啊。咁佢走上去咧，啱啱嗰日朝頭早咧落完微雨添，咁咪走上去，搞完一大輪咧，差唔多成4點幾接近5點咧，佢話哇死啦，點解黑得咁快啊？快啲走啊！咁啊落翻嚟，落完雨佢係自己跣腳，跣咗腳咧佢就扭親啊，佢咬柴啊，就碌咗落個山坡嗰度。碌個落山坡嗰度咧，咁佢嗰陣時嘅係金塔段咧，就比較話高唔高啦。碌個落山坡咁就坐咗佢差唔多半個鐘頭，佢都起唔到身。跟住佢哋一拐一拐咧，再行翻落嚟，當時已經落緊大雨啦，接近6點鐘，40年前嘅和碩都幾得人驚。
再行嘅時候咧，佢右線腳佢就跌咗去人哋挖嗰啲墓穴嗰度，挖咗跌咗落去嘅，成個泥凼嗰啲咁樣跌咗落去。咁佢又啱啱好彩嘅有條梯爬翻出嚟，然之後咧咁啊又黑又剩咧睇唔到。兜，唔知兜咗去邊度咧？有條小路咧，佢行翻出嚟，佢見到前面有眼燈有車，見到有個他人，即係嗰啲警車。見到個警車，咁佢哋一怪一怪咧，又落緊雨咧，佢成身泥啦，咁就行埋個警察度去，迎面行埋個警察度入手啦，諗住叫佢哋幫手啦。點知梗係唔認你啦！啲人咧，以為鬼啊！佢係嗰啲。係啊。跟住佢話：喂，仆街啦，快啲走啊！成班差人出咗。OK。咁其實呢單嘢發生就係12年嘅8月12號嘅4點鐘左右。咁其實講緊係話有兩父子南亞裔嘅，就喺個屯門蝴蝶泳灘度遇溺身亡。咁其實當時我都係在場，係做拯救，係幫呢個爸爸就做 CPR 路。係啦，咁就係最終都係送到醫院，就係去到深切治療部4個鐘之後都係死亡嘅。係。咁初頭我哋就第一單接到個案就係話就係爸遇溺啦，送咗去醫院啦。咁隔咗5分鐘之後咧，其實係都唔知係原來係有另一單就係話佢個仔原來都失蹤埋嘅。咁接咗埋之後，其實都係我哋有一部分嘅救生員就去燒烤場嗰邊會搜索啊，沙灘上嘅灘又會搜索啊，亦都係會水界邊度揾嘅，咁一直都揾唔到，咁事後就會 call 埋消防同埋警察就一齊去搜索啦，啲即係係水櫃嗰啲，咁初頭我都係喺在場都係會潛水落去揾嘅，咁都係揾到6點零7點鐘咧都係冇發現嘅已經係，咁事後係第二日咧就係聽警察講就話俾個海浪就衝翻上嚟嘅嗰個路，係小朋友嚇咁樣，係小朋友係啦。咁其實呢單事發生咗之後咧，其實係有前奏嘅。前奏咧就係其實我因為你了解咗個泳灘其實係幾大嘅，不過佢有4個更台。咁同埋包括又係 A 救傷站同埋 B 救傷站嘅，咁 A 救傷站咧就係俾我哋嘅長工救生員同埋 part-time 救生員去召集嘅地方，係睇下監表嘅地方嚟嘅，多數會係好多嘅地方。而 B 救傷站咧就係會俾啲輔助團體咧就係去 stand by 啊，做啲急救嘅服務嘅。咁 B 救傷站咧其實都係會牽涉到我哋嘅part-time 救生員咧，就喺嗰邊就去更衣啊，去食飯嘅地方嚟嘅。咁我哋食飯時段係有分3節，因為個泳灘係一直去作運行緊。咁其實有分3節時段食飯。咁分別可能係12點啊、1點啊、2點時間。咁我食飯嘅時間係1點鐘。其實我通常都食飯時段去小休嘅。咁去翻 B 救傷站嘅更衣室咧，自己就去小睡一下啦。其實嗰時都冇乜動靜嘅，就當我臨準備醒嗰刻咧，就即係懵懵鬆鬆隻眼咧，就望到埲牆嘅 locker 側邊咧，就有一個好大嘅白色嘅女人頭，漂浮咗喺嗰個位置，就半邊面嘅啫，得個我只係能夠睇到佢半邊面啫，佢就望住埲牆嘅，唔喐嘅。咁頭我就懵懵鬆鬆嘅覺得，唔係啩？覺得自己可能睇錯係啦，嗰啲係啦，咁咪再合眼擘大眼，其實咧就只不過係一件衫嚟嘅啫，係啦，一件衫嚟嘅啫。咁我即係可能覺得我睇錯啦，咁樣跟住時候出翻去 A 救傷站就冇同其他師兄講過話我見過乜嘢嘅。咁隔咗一日咧，就有部分嘅師兄啊就去打邊爐啦，就去咗酒樓去打邊爐。咁就時候都會傾翻話有啲可能呢個灘其實都發生好多關於遇溺嘅問題㗎，咁樣㗎。咁講就話有個師兄就同我講，即係同我哋分享就話10年前就有個少女就喺蝴蝶灣呢個泳灘咧就去遇溺身亡，咁就係浸咗3日先被一個晨運嘅婆婆發現嘅，係啦。咁佢就話亦都會有可能係幾年前，亦都有啲師兄就喺 B 救傷站就話講咗都會見到一個白色嘅女人頭。
咁初頭我嗰陣時咧仲食緊嘢，一聽到佢突然間咁講咧，係啦，叮一聲啦，係啦，覺得哇唔係啩咁靚，我同佢講其實我都見到喎咁樣。因為嗰時我冇同任何人講過噶嘛，咁但佢竟然同我講翻起話有呢單咁嘅靈異嘢。佢點樣形容呢個女人頭咧？佢個畫面係點樣嘅咧？佢畫面都係話又係半邊面，就係望住埲牆唔喐嘅。但係佢冇講到我話個頭好大，但係我反而見到個頭係好大個嘅，係啦咁樣嘅。咁我同佢講翻我話我見到喎咁樣，我即係咯。跟住佢話吓，唔係啩？佢出翻嚟啊？唔係啩咁樣。跟住事後跟住第二日我哋翻工啦。咁其他啲長工頭先都話講翻，你見到佢唔係啩咁樣？你快啲燒翻啲香俾佢先嘛咁樣。咁我咪之後咪自己去收翻嚟，即係燒翻啲香，收翻幾錢。因為本身我哋都係拜關二哥嗰邊嘅，嗰度都咁燒翻啲香俾佢。咁我覺得就當係冇事啦咁樣。但係咧件事就開始陸陸續續發生好多嘢喎。即係可能唔係我身上，但可能其他師兄身上，有啲師兄咧就會俾鬼襲嗰陣時。喺邊度啊？即係佢瞓緊覺。都係喺小休嗰陣時瞓緊，就俾鬼襲。有啲就可能係話聽到啲風鈴聲啊，會聽到啲怪聲啊，喺嗰個位，即係喺嗰個 B 救傷站嘅更新會出嚟嘅。同埋曾經有個師兄同我講就話佢 test message， 即係佢 send 緊信息嗰陣時咧，就突然之間唔喐嘅狀態咧，佢個 message 嗰陣時間會顯示3344呢啲數目字出嚟嘅。代表住啲咩啊？代表住其實係之後嘅嘢發生。即係嗰陣時我頭都冇乜懷疑嘅，我聽完佢咁講，其實發生咗，其實話係件事，我可以記得出佢係嗰個月同埋嗰個日子發生，同埋嗰個位置同埋嗰個時間咯。因為佢呢件事發生就係8月12號噶嘛。係。咁我事後發生咗之後啦，隔咗之後啦，咁跟住我會計翻呢啲數，因為先前我講過話佢曾經都係遇過呢啲咁嘅嘢嘅，竟然都係直情喺 B 救傷站度發生嘅，跟住佢嗰個數目字咁樣打出嚟，跟住我事後同佢即係都係咁計翻出嚟啦，話係即係會唔會有啲暗示咧咁樣係啦，會暗示咧咁樣，跟住俾我竟然可以，即係我自己都係可能乘下用啲數字，可能乘下啲數字出嚟，竟然係記得出嗰個月份同埋嗰個日子。同埋即係你覺得好似摩斯密碼咁樣，加減之後就等於一個數，佢顯示出嚟嗰個數咁樣係嘛？係啦，咁佢係啦。咁跟住仲有係發生嗰個位置咧，就都喺3-4台之間出邊嘅水界邊嗰個位置發生。係啦，所以其實我覺得好巧，即係唔會巧合，即係覺得係可能會俾啲提示我哋會唔會發生呢啲嘢咧咁樣。不過即係已經太遲啦，已經俾我知道，即係俾我知道咗，其實已經太遲咁樣。係啊，咁跟住之後就係其實嗰個蝴蝶灣咧，其實都好多靈異嘢嘅。咁其實佢最嬲尾咧，嗰個攤面咧就擺咗好多嗰啲神牌啊、神像喺度，唔知邊個擺嘅，但係擺咗好多年，但係最近咧就冇晒。邊個清走佢咧？唔清楚啊，係我哋嗰陣時未發生呢個南亞裔嗰個發生單嘢嗰時咧，佢都仲喺度嘅嗰啲神牌神像係啊，但係發生咗之後咧就唔知點解收晒啦，所有嘢清晒啦，唔見晒，唔知邊個清晒嘅，可能啲清潔工可能就抌晒，唔知，我就唔清。咁我想問翻你先，嗱，你話見到個女人頭啊，即係唔係你第一個見啦？咁大家好似認識到呢個女人頭，即係認知到有呢一個靈體存在咁樣嘅，咁啊點解會出現到佢咧？係咪有原因嘅咧？其實我呢單都會之前就透過加拿大啲節目都佢話佢會唔會係因為俾啲提示我哋啊，會係想係預防啊，甚至可能話係揾替身啊呢啲咁嘅嘢，因為佢本身浮現出嚟嗰陣時咧，真係我睇到係真係好實在嘅，但係當睇到之後就係一件白色衫。咁其實就暗示就唔知佢會唔會真係咁樣顯示出嚟話俾我哋知有事發生啦，所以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佢點解會喺我面前出現，同埋好多怪事發生。我又覺得可能佢係會唔會一個女死者曾經係遇溺過嘅？佢係因為我之前講過，可能話係10年前可能有個少女係啊浸咗喺蝴蝶灣呢個泳灘，可能佢英文不識咁樣咧，可能喺呢個位置陪留係啊，因為其實嗰度位置都好多人遇溺嘅，但係就係啊，就可能就師兄同我講過，就話因為可能呢個女仔仲喺度流連喺度咁樣咯，係啊。咁你哋覺得即係南亞裔呢個父子嘅事件有冇靈異嘅成分喺背後，即係純粹意外定點樣咧？
其實就如果睇事件方面就可能係真係一個意外，咁但係如果喺靈體方面就我覺得係真係一個好靈異嘅嘢咯，因為本身其實發生咗之前係有啲暗示俾我哋噶嘛，即係我自己未 get 到嘅，但係就之後發生咗，即係覺得就會唔會真係有啲暗示俾我哋會發生呢單咁嘅嘢啊咁樣，就好好奇咁樣就研究點解啲數字會喺度啊咁樣。不過我諗咧，可能有時即係就算人啊或者個靈體俾咗信息你哋，有時可能都未必控制到或者預防到嘅呢樣嘢係咪先？因為如果佢哋真係要發生呢樣嘢，你哋都搞唔掂㗎，係咪先？即係你即係係咪啊？即係凡夫俗子咁，人哋係嘛？要真係發生呢樣嘢嘅，咁你都控制唔到嘅，係咪？係因為其實嗰個南亞裔嘅爸爸咧救上嚟嗰陣時咧係好大陣酒除味嘅，同埋應該浸咗一段時間好耐，因為我哋救佢上嚟嗰陣時咧已經係白晒啊、紫晒啊、冇知覺㗎啦，係啊，所以其實唔知會唔會因為係鬼咁晏啊，其他師兄喺呢度啊，咁所以可能咁唔方便咯，係啊。你而家仲做緊定係冇做？冇㗎啦，冇做㗎啦已經。喂，但我想問多樣嘢喎，即係我聽到啲海灘啊，每逢農曆7月啦，咁佢哋咧會喺海灘裏邊咧，成個海灘會插香㗎喎。係啊係啊。係咪啊？係咪真係有呢單？會4月咧就會拜神嘅，通常佢哋啲救生員就會4月拜神啦。7月呢啲時候都會插香啊，祭品啊，啲豆腐啊、芽菜啊，會周圍灑啊咁樣咯。係咪啊？標誌係啊，一定會，呢啲係佢哋嘅習俗嚟嘅，個個都係。咁咪整到成個沙灘都係，唔會㗎嘛？佢哋都係想可能平安啲咯，部分人話收咗嘢就唔好搞咁多嘢啦，咁嗰啲。咁啲泳客會好驚㗎，大佬無端游下水有豆腐芽菜咁樣會唔會咧？通常我哋係如果泳池嗰啲咧就會係收池時間先會做呢啲嘢嘅。但係海灘咪海灘咧就真係可能有食飯時段咧就就會即係揾個位置會燒呢啲嘢咯。即係唔會成個海灘都係嘅，唔會嘅。唔會嘅，係啊，揾一個位置會做呢啲嘢咯，係啊。OK， 好啊，咁即係話有單嘢係咁樣衍生出嚟嘅，亦都講到話原來喺呢一個嘅蝴蝶灣係咪？係啊，都比較多呢啲古靈精怪嘅事件係咪？係啊，因為佢本身嗰個位置係比較好，即係而家整咗個叫做露營區啦，嗰度其實都比較即係陰啲嘅，同埋有啲沼澤喺個位置近住我哋 B 救生站嘅，所以可能就咁可能會惹啲咁嘅嘢喺度聚集咯，我覺得係啊。